Later。Hello， 大家好，又係我權仔 Andy 啊，歡迎大家收睇中山樓盤萬事通嘅 channel 啊。今日你嚟到中山華發君山水啦，要俾大家拍下我哋兩套特色嘅樓層啦嚇，就係我哋14座嘅。即係特色嘅樓層，大家估一估係邊個樓層先？咁啊視野又好嚇，價錢又平，呢兩套單位。咁啊，如果大家需要呢啲價錢又平嘅，視野又靚嘅，咁啊今日呢條視頻咧，大家不容錯過啦嚇。咁啊，現在權仔咧就嚟到我哋君山水14座樓下啦。咁啊14座樓下全部的園林咧都做好噶啦。啊，咁我哋14座咧都係即買即收樓，好似你今個月買，下個月咧辦完手續你就可以收樓噶啦嚇，咁啊收樓速度咧都係非常之快嘅，咁啊而且我哋華發呢個開發商咧都係一個國企項目啦，實力咧都係相當強嘅嚇。哇，越落去，行到呢度嚟。嗱，出邊咧就落緊雨嘅嚇，咁啊現在咧權仔嚟呢度拍一拍嚇，講一講。咁啊君山水14座咧，依家加推嘅咧係01同埋02啦嚇，咁啊都係東南朝向嘅。咁啊東南朝向嘅話咧，有句話係咁樣講嘅：千金難買東南位啊嚇。01同02東南朝向。嗱，早上的太陽咧唔會太熱嚇，你夏天咧都唔使開空調噶啦，啲風咧就啪啪聲入嚟噶啦嚇。OK， 咁啊今日咧就要拍埋兩套特色樓層俾到各位香港街坊去了解嘅。咁啊我哋廢話唔多講，直情咧上去睇睇我哋兩套單位究竟係點樣嘅情況。Let's go。Later。好啦，現在權仔咧就嚟到我哋華發君山水14座嘅33樓啦嚇。咁啊33樓咧佢係鳳凰樓層嚟嘅，唔係頂樓啦嚇。咁啊都係2個電梯4戶人家嘅。咁啊今期咧就俾大家拍埋我哋嘅85平方噶啦。呢套單位嚇，3房2廳1個衞生間。嗱，你見到嘅所有嘢咧都係佢嘅交付標準啦，即買即收樓。OK， 咁啊呢度咧係一個係鬼嘅空間。我哋先整體嘅睇下3個房啊，2廳一個衞生間，一個衞生間係啦。咁啊睇翻入嚟咧，呢邊咧就係一個客廳嚟㗎啦嚇。成個客廳採光咧都係非常之舒服嘅。咁啊呢邊啦，哇呢個景就要睇翻我哋嘅5桂山㗎啦。嗱，我哋企得越高，睇嘅視野咧就越開揚㗎啦嚇。成個景觀視野真係非常舒服嘅嚇。嗱，放眼落去咧，睇翻落去都係睇翻我哋成個深鄉嘅城市景啦，包括我哋下邊咧都有園林景可以俾到大家睇嘅。OK， 咁啊而家咧我哋就放一個空鏡俾到大家去了解入邊房間包括廁所嘅情況。一陣咧權仔咧喺最後尾嘅時候咧做翻一個總結，報埋佢嘅價錢究竟係點樣嘅。好啦，今次咧就睇完呢套85平方嘅33樓嘅景觀啦，包括佢入邊嘅房間情況啦嚇。咁現在咧權仔咧就俾大家報埋一個價錢。其實呢個單位咧個視野景觀咧都係非常之開揚嘅嚇。咁啊，如果大家想要呢啲高層單位嘅，
睇翻出邊嘅景觀非常開揚嘅，就買翻我哋呢套單位嚇。OK， 咁啊呢套單位咧係屬於我哋觀山水14座嘅33樓02單位，東南朝向嘅嚇，東南朝向嘅85平方。咁啊依家開發商俾到我哋嘅直情嘅成交總價咧係去到517000蚊嘅嚇。咁啊權仔呢邊咧有驚喜俾到各位香港街坊嘅嚇。咁啊呢個價錢咧，大家如果想要了解嘅話咧，或者聯繫翻權仔微信同埋 WhatsApp 咧，都喺左手邊呢度嘅嚇。咁啊其實我哋講起嚟呢套單位咧個景觀咧，包括佢嘅朝向咧都係非常之好嘅嚇。咁啊近嘅話咧就可以睇翻我哋嘅園林啦，遠嘅話咧就可以睇翻我哋嘅五桂山山景啦嚇。同埋咧呢套單位咧都係朝東南嘅嚇，俾翻大家睇翻一個朝向嘅問題。呢套單位係朝東南嘅嚇，非常之好噶啊！東南嘅話咧就太陽咧就唔會太熱嚇，早上的太陽咧就溫和的嚇，下晝的太陽咧都比較溫和的，係啦，呢個咧就係佢朝向帶嚟嘅呢套單位嘅一個影響啦，係啦，咁啊517000蚊係有交易㗎啦嚇，咁啊同權仔買嘅話咧呢個價錢咧可以幫大家去傾一傾 ，OK， 咁啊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可以聯繫翻權仔嚇 ，OK， 咁啊現在咧我哋想去頂樓再睇一套85平方嘅單位究竟係點樣嘅 ，Let's go。好啦，現在權仔咧就嚟到我哋觀山水14座34樓啦嚇，頂樓嚟㗎啦！呢套單位咧都係85平方嘅3房2廳1個衞生間啦。咁啊一陣咧，權仔咧就放埋一個一鏡到底嘅模式俾到大家去了解翻。咁啊睇嘅時候咧，大家就睇翻佢陽台啦，包括佢嘅景觀陽台，包括佢嘅一個廚房嘅我哋嘅房間嘅入邊嘅景觀究竟係點樣嘅？大家睇清楚一陣咧，權仔喺最後咩時候咧俾大家報個詳細嘅價錢俾翻你哋去參考。現在咧，我哋就睇一睇呢套單位先。好啦，咁先咧就睇完呢套85平方嘅3房2廳1衛啦嚇，咁呢套咧係頂樓嚟嘅，咁啊頂樓同鳳凰樓層咧都差唔多嘅，成個景觀咧都係差唔多嘅，只不過呢度咧就比較靠近我哋嘅最頂樓啦嚇，即係最靠近頂樓噶啦，可以咁樣講啦。咁啊，我哋呢套單位咧嗱，頂樓34樓，咁啊呢邊咧就有個玻璃嘅嚇，佢設計係咁樣設計嘅，即係遮雨嘅一個玻璃啦嚇，唔知大家介唔介意啦嚇？呢個咧就應該要影俾大家睇嘅嘢係啦，咁啊用大家咧即係睇到呢套單位咧即係有咩缺點有咩優點咧都要睇清楚先去落定係啦。咁啊呢套單位個景觀視野咧真係非常正嘅嚇，
視野同埋景觀同埋朝向咧都係非常之好嘅，呢個咧係冇問題嘅嚇。只不過咧我哋最關心嘅問題就係佢嘅價錢問題係咪先？係啦，咁啊頂樓嘅價錢咧肯定係最平嘅啦，同埋二樓咧都係最平嘅。咁啊，如果二樓同埋頂樓俾我揀嘅話咧，我肯定揀翻頂樓好過喎，因為頂樓嘅視野啦，包括佢嘅採光啦，都係比較好嘅嚇。咁現在咧權仔咧就報埋呢套14座嘅34樓02單位85平方呢套單位嘅價錢俾到大家嚇，咁啊開發商俾到我哋嘅成交總價咧就係544000蚊有交易啊，544000蚊有交易。咁啊大家如果玩翻權仔嘅話咧，我呢邊嘅一個優惠力度咧，仲可以幫大家去減價嚇，呢個咧就係我呢邊嘅一個誠意俾到大家嘅。咁啊如果大家想要呢幾套單位嘅嚇，想要我哋14座啱啱加推出嚟嘅02都好啦，01都好啦嚇，都可以玩翻權仔嘅。我呢邊嘅價錢咧係全網最低嘅價錢嚇，俾封各位香港街坊嘅嚇。咁啊同權仔呢邊買嘅話咧，我後期幫你哋即係去協助收樓啦，交呢個房產稅啦，辦理歸屬證啦，辦理駕駛證兌換，全部都可以幫你哋噶嚇。OK， 呢個咧就係權仔俾到各位香港街坊嘅服務啦嚇。咁啊，如果大家想要了解半山水嘅價錢情況或者其他啲優惠嘅嚇，咁啊都可以揾翻權仔微信同 WhatsApp 咧都喺左手邊呢度嘅。權仔嘅手機 number 咧係69349694，歡迎大家諮詢翻權仔。咁啊權仔咧今期咧就分享咗我哋嘅鳳凰樓層同埋頂樓俾到各位香港街坊去了解嘅。OK， 咁啊今期咧就影喺呢度啦。如果大家有其他嘅疑問嘅話咧，可以喺評論區評論，或者咧俾權仔點個 like 作為權仔拍視頻嘅動力。OK， 關注我哋，令你多一個大灣區朋友。我係權仔，持續為你帶嚟大灣區嘅最新資訊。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